暫時就喺度啫，我都唔係呢個鎮嘅人嚟嘅。呢個鎮嘅居民都驚咗巴基，所以走晒啦。你唔好亂講啊！我話晒都係個專門偷海賊嘅小偷嚟噶，唔好講到我咁唔 pro 至得噶。我有個偉大嘅目標噶，無論幾艱難，都要賺到1億貝利至得。係秘密，只要有偉大嘅航海圖，想賺夠1億都唔再係夢想。唔好用航海士同我比啊！我有撩過佢哋好多嘅。真噶？唔制！哼！原來你呢個細路係個海賊。我唔會加入嘅。呢個世界上我最討厭嘅人就係海賊啦。我就係中意錢同骨子。都話咗唔制啦。嗰班人要諗下幾次得啊？係啦，如果你肯答應我嘅條件嘅，都可以考慮下嘅。我想你可以同我一齊去搵小丑巴基啊，咁就得噶啦。只不過只係多咗條繩啫，有問題咩？喂，等陣啊，等埋我啊！